呢條係北角道。我哋今日行下春秧街。好，前邊右轉就係春秧街啦。佢有幾邊嘅，呢度右邊呢有鋪頭同埋啲搭出嚟嘅，好似小販嘅嘢。我哋要行左邊先，喺對面。而家好似好整齊，有肉檔啦。菜檔有人吉鋪，右邊有新嘅大廈，有電車路，有藥房。蔬菜專門店，右邊有好多小販攤檔咁樣，左邊有藥房賣凍肉嘅，賣蔬菜嘅，以前擺晒出街，而家都擺晒上鋪頭。包點達人。菜檔幾間菜，右邊呢有間酒店華美達，鋪頭仔，蔬菜有兩間吉鋪，健康農場賣咩？賣凍肉嘅，右邊有酒店，下邊有好多攤檔開檔，放工時間都唔算多人。豆腐鋪，賣菜，呢個賣魚嘅。街寶呢有間開，隔離就好似唔係咁多鋪頭開。豬骨細肉24蚊一斤，上肉20蚊斤，我買個好大檔生果店。呢個賣魚嘅30蚊一份。廣日軒賣菜都係賣肉嗰啲。呢條街市嘅街，行到嚟呢條，咦，叫
糖水道，糖水道，好，中央街行。